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下咧，天花燈應該點樣選擇？首先咧就呢個三葉嘅風扇天花燈啊，咁佢個第一個風力咧就強大，容易清潔。有得20個 DB 嘅低分貝啦，有遙控，有3種顏色嘅黃光、暖光同埋白光，係3000到6000嘅，可以自行調節。咁佢哋個天花高度咧就25厘米，咁適合嘅尺寸咧就70尺至100尺嘅房間係高溫照明喎，而佢個風力適合係70尺至到150尺嘅房間，因為佢個風力咧就比較大。咁但係佢個壞處咧就係安裝咧就比較困難咧，佢呢盞燈咧都幾重嘅，差唔多有成5 kg 嘅。而佢呢個壞處亦都係因為光源集中喺個燈下邊，變到天花上邊咧就比較暗咯。至於7風扇葉天花燈咧，咁佢可以下邊個風葉可以360度旋轉啦。咁佢拆出嚟咧就容易清洗，如果你舊式或者你有部網罩住或者就好難拆出去清洗嘅。咁佢個風力咧7葉嘅風力咧風力強勁喎，咁佢亦都係低分貝得30個 dB 嘅啫。咁佢可以語音控制啦、遙控控制啦，或者 download 個 app 可以控制得得嘅。咁佢個色咧都係3000去到6000，都係黃光去到暖光甚至白光。咁距離天花嘅高度咧大約19厘米度啦，咁適合嘅光度咧就係100尺至150尺可以照明嘅範圍啦。而風力嘅範圍100尺至150尺嘅房間都冇問題嘅。佢個最大嘅優點就係嗰啲咩安裝咧就同普通嘅天花燈裝法咧大致相同，唔需要任何嘅技巧嘅。接下落咧就比較下左邊同右邊兩個燈嘅分別啦。如果中意嗰條片咧，可以訂閱、點讚同埋分享出去啦。如果有咩問題，可以下邊留言俾我，咁我有識答俾我盡量答，同埋啲安裝嘅方法啊，有咩技巧啊，邊度買啊，或者想要更多資料咧，就歡迎喺下邊留言。咁我本人就比較中意左手邊呢個燈啊，佢因為佢可以用語音控制啦，用 app 啦，遙控都得。主要係佢個可以打到天花比較光，同埋佢個風扇個方向咧都好方便。亦都因為咧左手邊呢盞燈亦都係我自己安裝嘅，咁裝完左手邊再裝右手邊咧，發覺左手邊呢盞燈係真係比較容易啲裝嘅。